OK， 對打麻雀有效能溝通。OK， 好消息，好消息，攞住呢個視頻即刻入廁所，10分鐘，10分鐘啊！好 ，OK， 起手一砍兒童客呢個牌都比較之靚啊！好，打個靚女先，入隻叫糊，紅中就碰咗佢，拆個2、4萬，笑死，抌埋上家隻紅中。好，摸去3筒咁，而家叫糊啊，非常之早啊，正張嘅500萬。兒童我係唔會喐嘅，除非自己摸，我考慮下。就係我屋企係，我覺得暗人流年好熱根本就算你開咗電筒，我哋係清潔過部機殼，清潔過部機之後我好到歪咗少少喎，應該都係我最早叫糊啦啩。又歪咗，係500萬啊，大佬。500萬佢哋好似都唔點要。5萬摸到 ，OK， 11隻馬嘅，咁早叫糊唔成，我搭車走㗎。講起車，最近有車貶值得特別快，一個月跌價1到2萬，再唔賣就變賣剩蔗啦。我嗰部2款寶馬3係放喺瓜子賣俾個人，賣咗16萬9，比車相比嘅價高咗10%，聽講買家都比市場價慳咗5000幾蚊。點解瓜子可以車主多賣錢，買家少使錢呢？因為瓜子係個人賣個人，冇層層加價，俾中間環節食咗個錢，返去買賣雙方嘅口袋嗰度啊！如果要賣車或者買車，我強烈推薦瓜子，個人賣個人，車主多賣錢，買家少使錢啊！好呢個牌點解咁放呢？係因為我喺度叫外賣，實質上係冇認真打嘅，但係冇認真打都打出結果，你哋睇下啦。碰，咁而家叫啦，一個偏張7筒，我心諗應該都比較難食啦。睇下叫咩飲好過啦。唉，居然摸到偏張7筒嘅認死，補多隻先，分數喺度。第3鋪，好，起手一砍靚女。1472500，好，摸對7索先。好，又摸對8筒，手上面越嚟越多對。打埋4索咯，7對都要叫糊。咁打埋隻5萬咯。碰，打3筒，而家再碰就叫。碰，咁我打6筒啦。哇，7筒嚟嘅，咁但係冇辦法，要碰係叫糊㗎。4、7筒睇住非常之好啊。整溝有啦，整溝16個半呢？有冇人打個靚女等我開心下？我要啊，接着自摸，好 OK， 12隻馬。第4鋪，呢個起手牌唔好唔差咯。我9筒打唔出去。
唔好玩啦！呢個牌都要啲時間入啊！唔好意思，論論盡盡，sorry，唔好鬧我。係咪真係㗎？攞個8索，上家都碰咗9索。好 ，OK， 等碰。上下家都碰得咁開心。咁打埋隻5索啦。咁我2索應該有得碰啦啩？好，咁就打下4同碰過入個叫。碰 ，OK。但係摸索2索就毫不猶豫的。咁我9索咪混住，仲有隻9索喎。碰唔到，對家碰咗8索，上家會唔會拍9索呢？唔使自己摸到6索啦，11隻馬嘅。好，下一鋪唔記得幾鋪啦。我都有西啊，入隻卡窿3索先。咁對家係輸我哋每人2分嘅吓，碰咗個靚女先啦，而家入隻叫。咁打4萬先咯。哇！扯隻靚7索，4萬打得靚，而家叫啦。對家話走咗我3索碰。好慘俾你，死唔死啊！我當時係冇多加思考，因為我覺得就叫咗糊，費事換嚟換去。但係其實如果同對家對死3索，2索應該有得摸嘅。打嗰陣同剪片嗰人嘅思路有時都好難一致。唔換啦，唔換啦。我早叫我基本都唔點換嘅。好彩冇換。OK， 寶馬分數喺度。下一鋪。我隻白板啊！點解尾牌揭咗呢？係因為整跌咗。咁我哋呢就秉持住一個唔換唔改變命運嘅原則。咁該降爆你降爆佢呢，好冇？你夠膽保降唔怕俾人搶嘅，想摸白板嘅你都可以摸。碰咗先，我差個600筒啦。頭先罰咗隻白板俾對家，已經好傷心。下家仲摸埋隻白板，不過我都冇咩機會摸啊。唔要白板啦。好，摸隻靚8索先，咁而家入隻叫糊。我食正張摸馬摸暈你哋。叫糊啊，不知叫得幾靚，14索。哇！我真係有一隻啦，我緊張啊！我就恐嚇你哋話俾你哋，你入白板呢度我注意嘅，單位注意。我真係有一隻線地係。好難口話俾老公。我佔抽佢，邊個住有閪有鳩？你講講。好啊，又係你唔係屌字，我打你真係冇補充。一個心直氣咁樣講。係啱嘅，啲人你係啱嘅，你個老抽閪先至好。真係好廢，有時即係我同雀友講啲嘢真係好廢，大家都。我理得你哋有白板啲人啦。對家話喺度拖錯牌。咦
一索摸到啊！你哋唔好彩啦，點讚接看啦，拜拜。